Welcome back to Canto Be Like, a Canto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podcast helping you to learn Cantonese and Hong Kong culture. I'm your host Venus, and today's episode is another listening exercise on the topic housing and living in Hong Kong. For those of you that are new to the show, we have already done the first chit-chat episode in English to explain the housing situation in Hong Kong. And as always, the listening exercise will be in Cantonese. I will switch to Cantonese now. 咁大家好，歡迎返到嚟 Canto Be Like， 我係 Venus 你哋嘅 host。咁喺今集我哋會講喺香港嘅房屋同埋居住嘅情況。咁首先我哋會重溫下上一集嘅內容，跟住就會講一講住喺香港九龍新界有咩唔同嘅地方，佢哋各自嘅好同唔好啦。最後我就會講一講我自己個人喺香港居住嘅一啲體驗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就開始今日嘅聆聽練習節目啦。咁首先我哋講返上一集 Chit Chat Session 講咗啲咩啦。咁我主要就同大家介紹咗喺香港唔同類型嘅住屋，譬如有嘅係公屋啦、居屋、私樓，又或者你去租屋會遇到嘅劏房，或者甚至乎更差嘅係籠屋，同埋喺新界，多數喺新界會有嘅村屋等等。咁之後我都同大家解釋翻或者去分析翻我哋香港點解會有一啲咁樣嘅房屋問題啦。咁都係可能有3-4個大原因嘅。咁我陣間可能用廣東話同大家逐個再講翻啦。咁房屋嘅短缺同埋可能一啲供應不足嘅問題，確實係香港成為全球最昂貴嘅城市嘅一個好大嘅原因。咁好多人可能供樓都用咗可能4到5成，甚或乎有啲再激進啲嘅，可能係8-9成嘅人工啦去供樓。咁大家都生活壓力好大啦，因為如果你俾唔到你嘅房貸，你供樓嗰嚿錢，咁可能銀行就會收屋啦。咁你同屋企人就可能冇地方住，尤其是係你有小朋友嘅時候。而我哋中國人嘅傳統亦都係好注重有一個自己嘅屋啦，自己嘅一間屋。咁喺呢啲咁嘅因素底下，好多人就會做咗樓奴啦。咩樓奴呢？樓就係 house 啦，奴就係 slave，so it's like a slave of a house。咁佢嘅意思就係一個人因為佢嘅房貸啦，就犧牲咗佢好多自由同埋時間，要去揾錢供樓咁樣嘅一個意思。咁喺香港，如果你唔係出生一個比較富裕嘅家庭，咁你可能好大機會都會係喺公屋長大啦。咁公屋可以話係去擁有自己一間屋嘅第一步啦。因為香港嘅房屋政策嘅設計就係假設你冇一間自己嘅屋啦，同埋你嘅收入唔係好高啦，咁你就可以去住公屋先。之後當你有足夠嘅錢，你可以去申請居屋啦。呢個係一個政府嘅資助房屋，你可以擁有自己嘅一間屋，但係佢嘅價格係會比私人市場嘅房屋平一截嘅。咁呢個就叫補地價同埋未補地價啦。咁亦都係涉及一個都幾深入嘅一個房屋概念，一個香港嘅房屋概念，所以我唔會太深入講啦，因為我自己可能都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咁我唔想誤導你哋。咁你公屋啦，之後居屋，咁有啲人可能買咗居屋之後就會用居屋嘅錢等升值啊，呢樣嗰樣啊，再去換一間私樓，咁一步一步咁就換一間更好嘅屋啦。
咁就係一個好常見嘅香港人樓換樓嘅一個情況啦。咁雖然可能社會某一部分人可能對住公屋呢件事會有一啲唔好嘅睇法啦，譬如覺得可能公屋係收入低嘅人先會住啊，或者可能公屋嘅治安冇咁好啊，甚或乎可能係對住公屋嘅人貼上一啲標籤啦。咁無可否認呢樣嘢確實係存在嘅，但係我自己都有好多朋友係住公屋嘅，咁佢哋自己都話其實可能由細到大個鄰里關係係會比私樓好好多啦，大家鄰里之間都會有嗰種情義同埋守望相助嘅感覺啦，同埋公屋入邊有好多康樂設施，譬如喺涼亭會有一啲象棋啊，或者圍棋我唔係好清楚，冇象棋就一定有嘅一啲台啊，去俾伯伯捉棋啊，或者佢哋傾偈啊。籃球場同埋足球場俾小朋友踢波玩啊，同埋多數會有商場同埋街市嘅，同埋因為住公屋個屋苑好大啊，佢有好多戶數啊，所以佢多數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巴士總站啦，同埋都會係近一個市中心同埋一啲方便嘅地方嘅。咁呢個就係住公共屋邨嘅好處啦。同埋聽翻朋友講，真係啲租金係好平嘅，可能係2-3千蚊就租到一個300-400尺嘅單位啦。咁喺香港嚟講係非常之相宜嘅，尤其是而家一個劏房可能50尺到100尺都要6-7千蚊啊，係啊，尤其是可能係一個市中心好啲嘅地段，所以其實住公屋係一個喺香港，如果你排得到啦，輪候得到，係一個好好嘅房屋嘅解決方法咯。咁講完公屋，我哋講少少居屋啦。咁居屋就係好多公屋富戶會想買樓嘅時候會考慮嘅一個選擇啦。因為如果你本身住緊公屋去買居屋嘅話，你嘅輪候時間同埋你可以揀嘅單位同埋地段係應該比一般抽居屋嘅人多好多嘅。據我所知，我唔係好肯定。總之係你係會有優勢嘅。如果你本身住開公屋去買居屋嘅話，因為呢個就係政府嘅設計，想住公屋嘅人慢慢可以富裕啲，跟住之後擁有一個自己嘅房屋啦。咁居屋確實係好多人去買樓嘅首選嚟嘅。咁因為佢確實係會比私樓啦，即係私人市場嘅買賣樓宇啦，係平一截嘅。因為佢係有一樣嘢頭先講咗叫補地價啦。咁佢可能去除咗地價，可能會平同樣地段同埋大細嘅私人市場單位，可能平2-3成。或者甚至乎更多嘅，咁係一個好好嘅投資或者擁有你第一間屋嘅一個好好嘅方法啦。所以就係點解好多大學生畢業或者可能一夠18歲，年輕人一夠18歲就會去排抽居屋嘅一個現象出現啦。係啦，咁講完居屋啦，咁再下一步再好啲嘅一個選擇就可能係私人市場嘅屋啦，私樓啦。咁私樓可能就係一般私人承建商去起嘅樓，咁政府亦都冇補貼噶啦，可能係一般可能收入高啲嘅人會可以考慮嘅一間第一嘅房屋啦。咁私樓多數可能都要300-400萬起跳噶啦，最細嘅單位度。咁可能一個4人家庭2房1廳嘅單位喺一個正常地段，可能都要700萬到1000萬咁樣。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筆投資，同埋唔係咁多人可以負擔到首期啦。首期即係 down payment 啦。咁可能好多時家庭條件好啲嘅年輕人就會叫爸爸媽媽幫手俾首期啦，咁就自己去供樓啦。
So the parents pay for the down payment and the young people pay for the mortgage。咁係好 common 嘅一件事嚟嘅喺香港，即係去屋企幫一幫忙。如果唔係，可能亦都會有另外一個現象係年輕夫妻佢哋 afford 唔到自己一間屋啦，咁可能結咗婚都各自喺自己父母屋企住住先，儲夠首期啦，咁先一齊買樓搬出嚟一齊住咯。我哋上一集亦都有提過香港點解會有呢個住房問題啦。咁首先呢，係我覺得呢個都幾搞笑嘅一件事嘅，雖然都係一件好事，就係原來香港其實有好多地呢都規劃咗入去郊野公園啊 country park 入邊嘅。咁係我哋甚至有一個 country park ordinance 係去保證呢啲郊野公園嘅地係唔會去被開發啦，咁從而達到一個保育同埋提供一個 recreational 即係休閒娛樂嘅環境俾香港市民啦。咁我覺得我都唔係覺得噶啦，我都知呢個應該係港英政府嗰陣時遺留落嚟嘅一個政策。咁好多香港人因為我哋長大都係慣咗係咁，所以有好多人話要用郊野公園嚟起樓嘅時候，都有好多反對聲音咯。所以有好多地係唔可以用嚟起樓嘅，因為好搞笑嘅。我屋企行10分鐘其實已經有個山，咁呢度山上面其實都有幾多地係可以發展嘅，但係都冇被攞嚟發展，因為佢係一個郊野公園。咁第二呢，就係有一個叫丁權丁屋嘅問題啦，亦都係鄉議會同埋一啲香港原住民好堅持嘅一樣嘢嚟嘅，因為佢可以俾佢哋嘅男丁啦，即係男仔啦 male descendant 去擁有一笪地去起樓嘅一個權利。咁你都知香港樓好貴啦，咁有一個咁樣嘅機會，你可以有一笪地起樓喎，咁佢哋梗係唔會放棄呢個權利啦。咁係導致喺新界啦，新界係香港其中一個 district， 一個係咪叫 district 咧？應該唔係 district， 有一個 area 啦，因為係九龍、香港、新界同埋大嶼山4大嘅一個 area， 跟住之後有18區啦，有18個 district 啦咁樣嘅。咁新界係最大嘅 area 啦，咁喺新界收地啦，即係去政府 claim 翻啲地翻嚟咧，有一個好大嘅阻力就係呢啲原住民啦。咁之後另外一個原因咧，都係一啲政策或者商業上面嘅原因嘅，就係好多發展商佢可能買咗笪地翻嚟，佢唔發展，有個字嘅叫囤積居奇。囤積居奇係咩意思呢？係一個4字成語嚟嘅，就係你去喺平嘅時候去買一樣嘢翻嚟，等到佢升咗啦，你先賣翻出去。但係佢係一個負面嘅意思嘅，你可以諗做，我俾一個例子你啊，譬如有啲人喺豐收嘅時候，豐收即係 harvest 啦，有一個 good harvest 嘅時候，佢買咗好多米，佢買米，跟住之後擺喺糧倉度，唔知擺幾耐啦，跟住之後佢到饑荒嘅時候，即係 famine 嘅時候，佢就用一個高價賣翻出去，咁係一個都可以，你可以話係都幾唔道德嘅，即係 unethical 嘅一個行為啦 ，unethical behaviour。咁可能香港土地嘅短缺都係有一個咁嘅原因喺入邊嘅。咁好啦，我哋其實 recap 咗都10幾分鐘啦，咁我哋開始講少少新嘅內容啦。咁頭先都提到啦，香港、九龍、新界同埋大嶼山4個大區啦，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住喺香港啦、九龍啦同埋新界各自係有咩唔同嘅，因為分別都幾大嘅。咁大嶼山就唔多講啦，因為都係屬於離島，咁比較少人住。可以講少少嘅，可能出一期特別講下香港嘅離島，但係今期就唔講住，因為主要大家都係住喺香港、九龍同埋新界嘅。好啦，咁首先我講下新界先啦，因為我住新界嘅。咁新界俾人嘅感覺就係
郊區啲啦，因為有好多郊野公園啦，好多農田啦，好多其實都好多樹啊，同埋人係少啲嘅，即係人口密度冇咁高嘅，咁成個感覺係 chill 啲啦。咁你可能去屯門啊、元朗嗰邊呢，係甚至乎係有輕鐵啦。咁樣好多人都話哇，望落都唔知其實係喺香港定係日本，因為你望住個輕軌，即係the light rail， 跟住之後佢望落其實係好日本郊區嗰種感覺嘅，which 我都覺得係嘅，係好 peaceful、好 chill 嘅一種感覺啦。咁呢個就係新界大概俾其他區嘅人嘅感覺嚟嘅。我自己住新界，我都係咁認為，因為我出到九龍，甚至係香港啦，唔係甚至係，尤其是係香港中環 CBD Central Business District 嗰忽呢，我係會頭痛嘅，因為實在係太多人、太多車、太多事同時間發生緊，咁我就覺得我好overstimulated 啊，即係好多嘢刺激我嘅觀感，咁我就會覺得哇好辛苦啊，我 overload 咗啦，我搞唔掂啊咁樣咯。跟住講完新界啦，咁想講一講九龍。咁九龍又係點呢？就係我會覺得係都係市區好多噶啦，即係個人口密度會多好多。但係相對嚟講都係 affordable， 而且係方便嘅，因為九龍係處於香港同埋新界中間噶嘛，所以佢去邊度呢都係可能係半個鐘到45分鐘啦，除非你係去好偏僻嘅地方啦。同埋九龍呢，尤其是喺深水埗啊、土瓜灣一帶呢，係好多劏房嘅。咩劏房呢？就係 divided unit 啦，就係好多人低收入嘅家庭或者個人會去租嘅一啲單位啦，就係可能係一啲唐樓、舊樓，啲人買咗之後將佢分成更加細嘅房啦，跟住之後再租出去。其實都幾唔人道嘅，因為好多劏房係好細啦，又夏天冇冷氣，好熱啦。佢好細嘅一個單位，佢個業主會收你好貴，好不成正，同你居住環境不成正比嘅一個錢啊。咁各種各樣原因加埋，就令到呢個選擇其實係唔係一個咁合適嘅一個居住環境嘅選擇咯，係啦。咁九龍因為我自己冇住過啦，同埋我唔係成日去啦，同埋九龍都大嘅，唔可以咁樣以偏概全啦。咁我自己對九龍嘅感覺就係真係好多劏房咯，尤其是喺油尖旺嗰區。咁講完九龍啦，就可以講下香港啦。其實香港係應該係香港島，但係好多人淨係會叫佢做香港啦。咁香港島可以話係香港最繁華同埋最貴嘅地段啦，因為中環同埋好多商業區都係喺嗰邊嘅。咁如果你係咁喺香港有好多豪宅或者最貴嘅地段呢，咁就係 mid level 啦，半山區啊或者南區啦 Southern District， 咁就係好多香港嘅百萬富翁或者億萬富翁會住嘅地方。因為中環係喺香港島啊嘛，所以好多 expat 啦都會住喺香港島啦。因為最多嘅 expat 就係做金融相關嘅工作啊嘛，咁好多人都會喺 CBD 附近翻工，咁住得近都係無可厚非嘅一件事嚟嘅。咁去到香港島呢，你係肉眼可見，即係 visibly， 咁你可以見到係多咗好多外國人嘅面孔啦，唔同嘅國籍同埋膚色都有嘅，咁黑人啊、白人啊、其他亞洲人啊，各式各樣嘅人都係會比九龍同新界多好多好多。尤其是你去到蘭桂坊、蘇豪啊，最多外國文化嘅一啲地段，你真係會見到好多外國遊客。如果係一個比較西化嘅人，可能喺香港嚟到香港住，你會最適應嘅係，首先最適應嘅會係住喺
香港島嘅一啲樓啦，因為佢會令你接觸到多啲同你文化相近嘅外國人啦，同埋會有多啲可能同西方文化有關嘅活動同埋一啲地方啦。譬如我喺新界真係未見過有一間 Speakeasy 咯，但係喺中環可能有10幾間咯。呢個係一個係俾你一個概念啦。同埋會有好多西餐廳啦，即係 authentic 嘅西餐廳啦，即係法國菜、意大利菜，而唔係一個好 generic 嘅西餐啦，即係 which is 可能係薩莉亞嗰種西餐啦。咁薩莉亞係一間香港嘅連鎖西餐廳啦。咁但係佢啲西餐係好 generic 嘅，唔係一個 authentic 嘅一個情況。咁係咯，我自己都未住過香港島，我由細到大都係住新界嘅。但係我都識幾多朋友住香港島，咁佢哋嘅 experience 係好方便啦。咁住有啲朋友確實都係住半山嘅，咁當然嗰啲環境就係唔可以比啦。咁係好奢華、好 luxurious 同埋好 spacious 啦，空間好大啦，同埋嚟一啲 amenities， 即係康樂啊、餐廳啊，各種各樣都好近嘅一個情況啦。咁 which is 係好唔使煩咯。但係如果你去住港島東區即係東邊啦，咁係可能經濟狀況係會差啲，多啲舊樓咧，咁亦都會開始似翻九龍噶啦，係啦，或者人口密度會高啲啦，咁啲樓會舊啲啦，同埋可能又會有多啲劏房咁嘅情況出現，係咯。咁我自己就覺得新界係最好住嘅，可能我都 bias， 即係我都有啲偏頗，但係係啦，我自己個人經驗就係咁啦。好啦，咁今日一係講到呢度先，因為我見其實已經超咗幾多我本身想 plan 嘅內容，因為我主要都係想維持節目可能20到25分鐘內啦。我覺得咁樣可能大家學得會即係一個 bite size 啲嘅內容嘅長度啦，而唔係一次話聽好多或者好少嘅廣東話。即係我想做到你又可以 active learning 同埋 passive learning 都用到嘅一個 material 啦。因為我都知大家有好多唔同嘅目的去學廣東話啦，咁你哋學習方法亦都各有不同。咁我應承咗你哋會講埋我喺香港住嘅一啲體驗同埋經驗啦，咁我會額外再出一集去講呢件事嘅。咁多謝今日大家嘅收聽啦，希望你對香港住房同埋我哋居住嘅情況有一個更深嘅了解，同時亦都練習到廣東話啦。咁我係 Venus， 多謝你收聽今日嘅 Canto Be Like， 咁我哋下次再見。